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JB Channel 啊！收皮啊你！OK，咁我哋今集嚟做咩咧？就做呢個30訂閱回饋。咁我記得我第一集就10訂閱回饋咧就自己拍啦，第2集咧同 FC Bosco 拍，第3集咧咁咧同新人拍世界。係咁我哋今日咧，之前有集喺 MyPlace 嚟見到你啊嘛，我知。但係你出過2集啫嘛你。咁咧最近我都比較忙啦，所以就少打機嘅。收皮嘅你。OK，咁我哋咧今集咧就有啲咩做啊？有咩慶祝活動咧？諗緊，我都未諗到其實。咁首先咧係邀請咗大家咧去 HK10度啦，石嘅。繼續講先。首先咧係去到 HK10度啦，然後咧我係會向每人派10粒鑽石嘅。10粒。係啊，梗係派30粒啦。每人30粒。30粒。喂，你刮啦，我冇單喎。哦。咁佢而家咧就有電話入啦，書就係啦。唔係啊，繼續啦，我唔會聽嘅。OK，咁我哋嚟首先嚟開始有個儀式先，有個撫摸儀式。喂，你俾件衫我啊！你幫我整埋啊，冇 diamond 啊！唉，真係一定你咩？返屋企先。都冇乜 diamond，你去我樓下攞，我有翻 diamond。你都冇開箱俾我。識咗我。OK，我哋嚟呢個隆重嘅撫摸儀式。係啦，附件衫俾佢，因為佢係冇加衫嘅。OK，嚟到喎。我哋可以閱讀下呢啲文字啊。都唔係好勁啫，我知道嘅。我哋再閱讀下啲文字啊。好，呢個啦就。啊 ，OK 嘅就試下佢，有 protection 咯，過嚟 Rain 4。我而家喺度睇下佢附咗啲咩俾我。唔差啦啩。我俾埋本撫摸書嚟嘅。得閒，其實呢個分鐘裏邊啲裝都勁過你啱。哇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喂，唔好打爆裝。爆咗啦！我爆啊！我呢啲裝冇 unbreaking 㗎，有冇打死我啊？我啲裝冇 unbreaking 㗎。有條友 TPA 我，有條友 TPA 我。好啦，咁你嚟到第二個活動就係懟冧條友。好，你過嚟先。快！走開 ！L 啊！哎呀，冇 L 好危險㗎，佢好勁㗎。佢嗰把咩？啱啱我仲見唔到佢嗰隻咯。好，我哋入翻正題先。30訂閱活動咧有啲咩咧？有咩活動咧？拍咩好啊？係啦，咁我會更多同呢個 WC 拍片啦，同埋呢個 FC Bosco 可能3個一齊拍啊咁樣啦。係啊，有機會合作嘅我哋係拍地圖啦，可能會我哋透露少少先，就咧觀眾你翻嚟啊，如果聽到雜音咧就唔好介意。OK，咁我哋咧就會可能咧玩呢個 The Dropper 啊，可能會玩呢個 The Dropper。咁未聽過咧就自己上網咩啦，自己上網睇咩？自己上網打下 check 嗰邊睇咩啊？唔係，我講咩㗎嘛？The Dropper 係，所以我啱啱仲有另一個話題，就係我哋會同呢個，喂，你係咪玩 check 嗰邊添啊？玩唔到喎。你唔好嘈，你一定要玩，唔係觀眾 dislike。呢個呢啲。喂，咁咧我哋咧就會同呢個 MC Bosco 啦，同埋 WC 咧玩呢個check 嗰邊添。咁我記得 Harry 啊，唔知佢聽日再睇啦。我記得佢遺留，我記得佢留嘅咯。係，咁我哋咧喂，做咩打啊？對唔住打！出嚟，嘥蛋。嗱，咁我哋咧點解我哋喺邊添拍2集嘅，就係停咗啦。咁其實個世界有好多轉變，咁算啦，我哋開個新世界再玩啦，因為始終個世界都比較叻。係啦，咁亦都係。咁如果最近就比較多次發生咗啦。想 WC 玩嘅話10個 like， 10個夠啦，我唔使咁多要求。得嗱，觀眾，如果唔想睇 James 玩咧，請俾 dislike。你夠膽？觀眾我知你哋唔會嘅。係啦，咁係啦，乜嘢講啊？仲有咩講？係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呢集咧就會連埋新嘅
系列啦，就係 HK10嘅郊遊記。係啊，HK10郊遊記就係會講我哋咧喺 HK10做啲乜啦，起啲乜啦咁樣啦。之前都冇講過 HK。好，咁我介紹下 HK10嗰個，我哋整咗啲咩啊？係啊，咁 HK10係咩嚟嘅？我哋加埋呢個介紹快啲。唉，冇啦，介紹最快。好啦，咁 HK10係一個，我之前介紹 HK1啦，HK5啦，而家 HK10啦。喂，狗呢？好啦，咁你都而家殺咗佢啦，佢而家應該追住嚟打。係啊，你知嘅。喂！做咩？你落嚟啊！落嚟啊！哎呀，大鑊俾你倒先，唔緊要，我哋攞開個火焰跳起啦。想飛！哇！我唔記得咗揸住個火焰跳起，好彩冇事嘅，揸翻自己火焰跳起。做咩？睇你冇彩蛋啦！睇你有冇睇蛋？哇！狗呢？哇好啊！哇揸住！哎呀，頂！等你可以打到佢啊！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有紅石嘅。唔係我起㗎，係嗰個。我擦爛佢先，下咯，你有本事。哎呀，頂！搞頭！你有時我就睇下用睇子彈。唔理佢啦。OK， 係啦，我哋介紹翻先。咁呢間就我哋間屋啦，係啦，有好多嘢好靚嘅 ，AFK 專區啦，非常簡單啦。Headshot。我去幫睇下啦。有啲咧一開始嘅生存區，點解我着火㗎？生存區咧，即係啱啱去嗰度啦，冇乜特別嘅。然後咧就可以去呢個做乜嘢啊？你拍完片之後乜 Q 嘢？點解？啊！觀眾翻嚟，好多人喺度阻 Q 住我。好啦，咁再介紹下活動世界係乜嘢嘅？就係呢個有活動先會開嘅世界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好 ，HK 聽介紹呢度先。我哋做一個隆重儀式，我哋拍幾先俾你睇。嘢，拍期俾你睇。嗱，觀眾好唔好睇咧？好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video， 唔係中意呢條片嘅 like 個 video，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唔好 dislike 講點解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喂，咪住。做乜嘢啊？如果咧大家真係咧好想繼續話真係繼續睇我嘅咧，就俾咗啲 dislike 啦，唔該。哎呀，係啦，你唔使嘈嘅。觀眾都唔希望睇你啲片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。拜拜。